㗎兩個。佢哋係得16歲㗎咋，17歲一個。我哋啊，喂，頭先講過啲咩㗎？喂，做啦喂！做嘢啦！條橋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，許埋，靚波。唔錯啊，做得好啊！差多兩球佢唔 pass 啦。咁大聲講，我 pass 你全場。靚波，好波啊！好啦，拜拜啦。如果冇打中球，呢個都幾難。係走，跳。喂，希賢。靚啊！好波，好波，希賢。望啊望啊！如果你係諗住傳啊，波啊！你身溫姐姐，有冇一個人可以幫手結婚辦結婚啊？點嘢啊？如果我跌晒啲相佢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佢望唔到你啊！慢咗啊！幫我決幾分牌先啦。做表波搶喂！過啦過啦！冇事啊 Jimmy 啊，幫手決住分牌先啦。半場啊，半場俾你換翻出嚟啊！加油！如果唔係佢好唔 ready 啊。唔該。你等 time out 先係嘛？攞好籃板。做嘢！喂，走啦喂！掉啦！好波條！快啲！哦！望啊！望啊！做得好好啊，繼續。守翻好！喂，你個守中間，收翻中間。望啦，仔！走晒啦呢隊友！唔緊啦，唔緊。望啊，慢望。好波橋！做嘢。好好笑 ，sorry 啊，不過加油，波威！好啊。嚟啊，俾先陳。半一半啊，輝5分零鐘。佢搏中咗個頭啊！回放！舉手！出聲啊！上啊！好波，許射！走，
板啊！靚啊靚啊靚啊！哇！哇！哇！靚仔啊！叻仔，我翻嚟，快頭，快飲，係我先冇任何問題啦，係咪啊？pass 咯，由得佢咯，唔使緊張。喂，陳浩景，喂，你企嗰度。嗱，聽住咧，我跌晒啲相佢。冇講無聊嘢。喂，聽住，講無聊。聽住。佢咧呢個位兩邊嗰個位咧有人射波，我見唔到，有人射波。射3分啊！嗰啲防守咧唔好咁夜，慢慢行過去啦。幫我係咁以追多兩步，養多養佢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有冇問題？不過都唔好俾佢咁輕鬆射，慢慢打，拉好啲。慢慢打，貼住個身。冇錯嘅，好㗎。1、2、3，喂！阿大唔好走晒啊！記得唔好走晒啊！望專心 ，hands up 啦，嚟啦嚟啦！阿景啊，阿景先，阿景你冇企喺度算。中間嘅都要收中啊！唔好再俾佢鏟啊！唔要啊！射啊！走氣！好波啊！起手！靚啊！未有手。好波！你解錯，好波，做得好好啊！放輕鬆，好波啊！冇問題啊！走好，成日收中間，收中間，收入邊。嗰啲，唔想走，舉直得啦，舉直得啦！舉直啦！好，唔緊，再嚟啊，開啦！咁多，冇亂啊！冇亂啊！冇亂！好啦，喂，嗰啲啊，黃成友唔好亂，做啲放波啊！乜嘢啊？放波！望波，守好一球，望住，望啊！好啊波啊！嗰個位可唔可以企啊？應該可以。有冇事？Angus 有冇事？條橋，嘿，你係一開波就開，因為之後開嘅動作。第一次講，我都冇掛柴啦，輕鬆啲射，輕鬆，放鬆啲。打街場㗎啦。開波成日。喂，10秒啫喂！喂，10秒啊！起手！10秒啊！10秒咋？射啊！10秒啊！做咩唔射啊？